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向左望。咁咧今日就我頂替呢一個阿 Benson。係。咁佢就係阿唐健先生啦。咁佢就係翻譯咗一本書嘅。咁啊，嗰本書咧就會出版。咁當然今日就唔會係主力講嗰本書啦，因為講書就非常之悶。第一，第二咧就未必好多人對嗰本書有興趣。不如講下嗰本書。嘅作者聽講你話佢係個左派大將啊，何許人也咧？嗰本書咧就叫做《Violence》，咁我喺嗰個智人道嘅節目都講過，叫《Violence》，中文就叫做暴力啦，或者係論暴力啦。咁呢位個作者就有一位叫做齊扎克，佢係一位斯洛文尼亞嘅呢個哲學家、社會學家嚟嘅。咁呢位齊扎克咧，就係自90年代以嚟，自從佢喺1989年出咗一本叫做崇高意識形態嘅崇高客體之後咧，就成為呢一個西方嗰、那個即係左翼嘅陣營入邊嘅呢一個最突出同埋最有力量嘅一位哲學家咁樣。OK， 明白。咁佢同咩人有淵源咧？咁一個哲學家當然係會有佢嘅養分啦，即係佢有個 nutrition， 即係唔好話學派啦，即係佢係點樣吸取佢嘅學養而變咗而家嘅齊扎克咧？咁咧我我都睇書啦。其實呢位齊扎克咧，我即係本人當面就未見過，未見過。咁佢就係喺前南斯拉夫，即係同實踐派有關呢個國家，實踐派。係佢係啦，因為南斯拉夫就係實踐派哲學啊嘛，叫做實踐派哲學，即係實喺南斯拉夫嘅反對派運動裏邊，即係話馬克思主義嘅學派裏邊都有派叫實踐派。咁當然佢係前南斯拉夫人啦，因為我就冇睇過啲嘢嘅。不過我靈機一觸一諗到，可能就同呢一派嘅哲學係有啦有關係。佢都曾經講過有一個，我記得你咁講，我又記得有一次我睇到一本書訪問佢啦。咁佢曾經講過一樣嘢就係，其實咧，如果當年即係南斯拉夫嘅共產黨唔係即係瞞住即係因為嗰陣時有一段時間嗰個經濟情況非常惡劣。咁佢話咧，如果當時唔係嗰啲官員係隱瞞呢一個實情嘅話咧，鐵托有機會係可以改變到嗰個情況。我當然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艱難嘅辯論咧，因為鐵托本身係一個非常之有爭議嘅人物啦，係咪先？佢喺南斯拉夫嘅人裏邊地位都相當崇高，因為畢竟佢喺抵抗法西斯主義裏邊，佢係一位司令嚟啦，係咪？即係佢呢個係好清楚，係咪？鐵托其實就係、是。那個意思就係好似嚿石咁硬啊嚇！個名都聽到啊，即係同斯泰林就係鐵一樣。嗱咁你即係南斯拉夫嘅實踐固然係喺當時嚟講係一個似乎係第三條路啦，即係又唔會所謂親呢個西方陣營，又唔會親呢個蘇聯陣營。共產主義嚇，就唔係嗰種而家我哋講嗰種英式嗰種即係第三條路啊嘛。其實都係差唔多咁嘅嘢嘅，即係第三條路當然係兩條路嘅中間，即係等於我哋討論嘅時候咩叫中產階級咁樣。而家個討論中產階級多餘，因為當時唔係資產階級，唔係無產階級，咪叫做中產階級啦。即係布什瓦斯就係資產階級咁樣。咁初起嘅資產階級，你可以叫做中產階級嘅嗰陣時，因為嗰陣時封建同埋呢個。封建主同埋平民，咁佢作為中產階級，所以其實呢種概念嘅嘢其實係即係發明嗰個人咧，就有時係求方便嘅啫。有時係即係一個概念咁樣。咁但係後來即係當然即係經過咗唔同嘅實踐，同埋尤其是另一樣嘢就係，如果佢係依附咗某一種力量嘅時候咧，當然佢係會唔同嘅人都攞嚟係用唔同嘅用。一個概念咁樣，譬如講異化咁樣，馬克思係異化，唔同嘅人就攞嚟有唔同嘅概念。咁其實馬克思攞異化嗰個概念都喺外邊借翻嚟，因為即係黑格爾主義裏邊嘅
嘅其中一個即係術語。咁所以其實呢啲咁嘅學術嘅嘢咧，大家有時亦都冇乜必要轉牛角尖嘅。冇乜轉，除非嗰、那個嗰一位係一位大師級嘅人物，即係話點解咧？即係我嗰陣時同阿黃生有講，如果佢係大師級嘅人物咧，唔係話因為我哋要崇拜個大師。而呢位大師級佢講嗰樣嘢，可能係一個範式嘅轉移嘅，即係話佢係即係一個同以前嘅範式咧係決裂啊，或者係有一個脫變，所以佢就要揾一啲特定嘅 jargon，即係特定嘅術語去解釋佢個新嘅範疇裏邊嘅唔同嘅部分。咁當然咁嘅即係新嘅術語係非常之嚴重，因為佢係建構緊一個整個體系。至於喺芸芸咁多學者裏邊，佢求其發明一個 jargon 咧，其實就唔使好，即係唔使好緊張。譬如間好似阿齊澤克，可能佢都有一兩個嘅jargon 係非常重要，因為佢成個嘅思想體系，即係佢齊澤克最經常嘅 jargon 咧，就係叫淫蕩或者淫秽，即係成日話嗰啲例如即係呢度其實頭先講嗰本書翻英文係咩啊？第一章英文係 obscene 不雅淫蕩或者淫秽啊，淫秽不雅。例如佢喺第一章會講過有一種新型嘅呢個第三條路嘅第三條路嘅呢一個即係所謂左翼啦。咁佢就屬於 liberalist 嘅，即係自由主義式嘅自由共產主義，自由派嘅共產主義。哦，呢個存在咗好耐㗎啦。咁可能咧，佢就朝頭早去呢一個係，即係好似佢甚至可能係索羅斯都係喎。咁佢因為佢話佢朝頭早咧就即係搶咗你啲錢，通過呢一個金融投機、金融風暴啊搶咗你錢。晏晝咧就捐錢慈善去救濟你。咁啊，一手刀就一手磚頭咁樣，咁佢就會用呢個term叫做淫秽去形容呢一種。但係obscene呢個字當然係喺唔同嘅唔同嘅語境裏邊有唔同嘅解釋啦。係啊，係啊，係。所以即係翻譯之難就係呢一樣嘢啦，係咪？即係你因為嗰個字同一個字係喺唔同嘅語境裏邊就係入邊有唔同。係啦，係啦。咁但係即係。呢位齊澤克當然我老實講，我真係冇睇過佢書。咁如果第日有機會咧，唔出奇，因為呢位都係香港亞洲永遠遲人廿年嘅。佢就九十年代開始即係跑出，但係我哋係要遲廿年先接觸佢。咁都唔係嘅，我覺得即係固然係因為翻譯嘅即係週期嘅問題，佢係翻譯週期嘅問題，因為香港其實個市場係太細，所以如果喺香港做一個翻譯嘅中心咧。咁佢一定係要輻射到去其他，即係更加大嘅市場。咁所以其實香港係咪冇嘢做咧？咁梗係唔係啦？成日香港搞翻譯市場已經夠啦。其實即係話，即係我不嬲都有講即係我哋唔好從，即係我哋從一個地緣嘅角度嚟講，即係香港得地利就係點樣咧？就第一，佢係一個暫時仲有一定嘅言論自由啊、出版自由、新聞自由嘅地方。咁第二咧就係佢出入境比較相對比較容易嘅，自由啲。咁即係換言之就係話喺世界上邊粗華語，即係話佢識用中文，又兼懂其他嘅外語，無論係多種或者單一嘅外語嘅人係大好多嘅。如果香港是要做一個學術的中心或者翻譯的中心，其實是綽綽有餘。當然那個 course 即那個成本是高的，因為香港是非常貴的地方，這個是事實。但是作為地緣來說，因為大陸人來很容易，台灣人來很容易，其他外國的學者、外國的華人來都很容易，所以其實那個 course 高了之後，但是我們作為一個熔爐，一個 melting pot 是得嘅喎，你冇即係，但係我哋就唔能夠話翻譯一本書喺香港賣咯。佢作為一個中心嚟講，sell去港台，即係大陸啊。咁呢個嗱，呢個就有個問一個好處嘅，其實就係即係我哋即係華語區有好多即係好多唔同嘅文化體系啦，譬如間台灣嘅文化體系啦、
香港如果算都是一個體系啦，一個文化的體系啦，語言的體系啦，一個就是大陸啦。其實你三者的融和就可能又喺度有機會。如果我哋真的決定去做，咁呢個其實如果商業上是不可能的話咧，可以其實我可以在學術上做先嘅，即係話，譬如舉例一個齊澤克，就舉齊澤克呢個人。或者提出同時期的左翼的理論家或者思想家，你在香港搞個研討會是可以的，利容易，我們的 infrastructure 非常好，我們有大學，現在我們香港大學那些搞到好像中學一樣就是最大的，即是他那個流水作業的。現在其實提出都 挺紅的，在本地來說開始，因為在而家有啲新興學科文化研究啊，社會學啊，同埋呢啲甚至中文系同埋英文系，尤其是係英文系喺本地嘅大學入邊，即係齊澤克應該大部分人都即使係本科生都應該係聽過。咁呢個當然係因為某啲人嘅提倡啦，或者係即係推介係非常之重要啦。其實我覺得這個。我都好即係你話你翻嚟做本書咧，我都對你有啲欽賠，因為點解咧？我點解你聽埋我講先？就係我覺得喺中文嘅學術圈子裏邊，或者教師裏邊咧，比較少用心去翻譯一啲經典啊，即係無論你係咩經典啊，左派經典、右派經典、自由派學派。嗱，點解我話這個係缺點？因為佢哋變咗一種知識嘅壟斷啦。因為佢就識。你就唔咁你就唔識。咁跟住佢又猛咁講，阿齊澤喺邊位？跟住齊澤喺邊位？咁齊澤講過乜嘢？齊澤係點嘅？其實咁就是由佢變咗壟斷，佢變咗一個小型嘅學佛。咁先大部分嘅。即係有心去傳授知識，或者佢對嗰、那個論述啊，你又叫咩都好啊，理論啊，係有真心嘅推崇嘅話咧，佢應該落多啲苦功去翻譯嘅，因為你係將嗰啲餸俾咗人喺手，人哋炒乜嘢就由佢去炒啦。即係要睇我其實有啲本書。佢而家問題就變咗快餐化咯。即係要俾對方啲讀者係有個知情權啦。我哋依本就即係嗰個 target 係本科生，應該都希望可以明白。咁有陣時咁你啲句子咧就好複雜嘅，可能咧半版咧甚至大半版都係一個句子咁樣。咁我哋就嘗試將佢就即係拆開細句啲。這個是翻譯的問題的，所有的翻譯都會有一個問題，就是你怎樣將它令到那個讀者可以看到，即是你是 user friendly 的嘛，即是它 layman 才容易明白到掌握到，如果不是有時就算它翻譯了，我見過譬如說尤其是哲學書，例如哲學書本身是很難 的就用你本身，但有一個問題為什麼難呢？我看過就是因為他們是很傾向用一些很艱辛的這個文字，有些就文言文夾進去，有些就即一個句子很長很長的，不是這個當然可以 break 那個句子，那個句子可以 break， 因為當然它的意圖會不同，但是就很少見到說它是即企圖是做一個傳播式的。其實這個齊澤克有一個特點，就是說他怎樣去定位自己的立場呢？他就定位自己做一個即係好似傳道家咁樣嘅角色，係即係傳道人，即係傳道人啦，係啦，即係但係佢係呢一個馬克思主義嘅傳道人。傳道人好簡單嘅啫，其實我舉個例就係耶穌咪傳道人咯，係啦係啦，耶穌係一個傳道人，因為耶穌點樣傳道咧？佢就行到去個群眾嗰度講嘢啊嘛，係咪？即係佢將人類嘅希望想像拎出嚟，其實好多聖經嘅古仔都係想像嚟嘅啫嘛，你唔使理佢係咪真噶。五餅二魚嘅精神就係、是。這個分享啦，係啊係，呢個係一個想像嚟嘅啫嘛，即係佢唔一定係事實。係啦，冇錯。其實即係神話，或神話大部分都係人類嘅想望嚟啦。冇錯。當然你個想望又可以係你話係好嘅想望、善嘅想望，或者惡嘅想望。即係佢有冇助於理解即係幫你自己理解翻你自己嘅呢一個
你自己個人的故事同埋你呢個世界的呢、這、一個即係嗰啲運作的方式啊、邏輯啊咁樣咯。即係佢你講係即係呢啲嘅神話故事。咁嗰個係一個嗰、那個係一個 analogy 嚟嘅，唔係 analysis 嚟嘅。analogy 有個好處咧，就係容易明白。比喻嚇，比喻。analysis 咧就難。咁如果一個高手咧，當然係會將呢兩樣嘢搞到即係搞埋一嚿啦。你可以話搞壞。你又啱喎。呢、這個齊澤克咧，其實咧點咧？佢就係其實你頭先問我，佢係有係即係源出何處嘛？其實佢有兩個師傅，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拉康啦。就是精神分析師分析的這個宗師咁另一個，但其實佢最本源嘅一個師傅咧，其實就係黑格爾。哦，黑格爾當然係一個即係唯物辯證。其實阿馬斯嘅師傅就唔係唯物辯證，黑格爾所謂唯心啦，即係所謂客觀唯心主義啦。佢好得意喎，其實佢成日有個客體嘅世界，但呢個客體世界咧，因為有個絕對精神喺上面，呢個客體世界就個絕對精神嘅顯現。OK， 同主觀唯心主義係唔同嘅。OK， 同主觀唯心主義咧就係無所謂。唯心主義唔係客主觀唯心主義係唔承認有客體嘅世界。嗯，即係所有都係嚟自主體。係啦，係啦，即係唔承認客體嘅世界。即係唯心主義有兩種啊嘛。即係你好似老子咁，就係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因為就係主觀嘅唯心主義。嗯，即係自行 define 都嘥氣。呢個黑格爾就係一個客觀唯心主義。嗯，佢建構到嘅就係話，我哋係有個客體嘅世界。呢個客體嘅世界嘅規律點嚟嘅咧？點解係不可逆轉嘅咧？嗯，點解兜兜轉轉？即係當然呢個黑格爾即係如果係寫稿有稿費，梗係發達啦，係咪寫咁多嘢？唔係佢寫咗書都係抗古力咁可以。其實有很多是 bullshit 嚟嘅，有咩有啲 bullshit， 即係逢係作者都有啲 bullshit 嘅，即係點解咧？你要明白，一個人不停咁寫嘅時候咧，佢梗係唔係句句都係，即係佢唔係句句都係秘笈嚟嘅嘛，只係即係講句唔好聽交換。唔係喎，佢真係秘笈。大哥，你係錯嘅，你係錯嚟，完全係錯。因為所有嘅大作家都可以去亂噏，因為點解咧？佢係冇諗過你後人當佢咁嚴重嚟讀噶嘛？你明唔明？你要明白一樣嘢，寫一本嘢。可能是出於自己的筆記。咁佢如果係耶穌，好簡單。咁佢嗱，我話俾你聽，大部分嗰啲嗱，譬如講你講馬克思主義裏邊後尾話發現咗個巴黎手稿，即係呢個馬克思喺巴黎即係浪蕩嘅時候去睇1844嘅手稿啊嘛。OK， 即係嗰陣時都未有革命，佢好苦惱。屌，佢寫嚟係俾自己做筆記嘅啫嘛，係咪？你明唔明啊？當然，佢做筆記嘅時候，佢咪冇需要解釋俾你聽咯。所以你後屘啲人去解經啊，即係解話，喂馬克思咁啊講咩？呢啲你要揾馬克思出嚟先，一係咧就揾翻佢。但係馬克思都可能唔知道自己講緊咩喎。冇錯啦，所以我就係話，你話所有嘅大師寫嘅嘢咧都係自字珠玑，呢個係非常之幼稚。因為點解咧？你翻去又幫我講，我今日同你傾完偈，我揾傾完偈，咁你我可能同你講齊澤克，咁你可能坐低咦？今日長毛又豬噏喎，咁你噏完之後，你又有啲回應對我。嗯、其實嗰個回應本身咧，佢冇必要係一個經典，亦都冇必要係你思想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組成部分。但係佢究竟同你嘅個人同埋呢個集體嘅呢個我明有啲咩關係？所以所有嘅作家，你唔能夠話每一句都啱。其實一個即係好簡單啫嘛。當然唔會係。所以其實仲有一個問題，你要明白出版嘅一樣嘢。尼采。大部分嘅都豬入嚟嘅，即係佢唔係好叻嘅。佢出版就由個出版商同埋經理人控制噶嘛。佢細妹控制咗，出乜春唔出乜春，抄到邊本嘢唔抄邊本嘢。其實有時係個出版商，所以點解所有偉大嘅作家都係應該出全集？但有啲人咧就古靈精怪，就唔想出全集，因為點解佢唔想承認錯，佢選即係 select。即係收埋啲錯的，係啊，錯嘅嘢或者即係不能自圓其説嘅嘢。嗱，當然呢、這個因為印刷係好貴嘅嘢啊。但係呢個太遠啦。即係講翻頭先就你講 analogy 同埋 analysis， 我就覺得呢個就係呢位唔係即係佢你明唔明啊？你將呢兩樣嘢扭埋一齊係一個高手嚟嘅。係啊，即係話將方法論同埋認識論扭埋一齊係高手。因為點解咧？其實文章嘅嘢啊，即係你如果你寫到一本嘢係一望落去已經驚嘅，嗰啲就唔係文章嚟啦。嗰只磚頭嚟，但係你咁講法都有一個問題。嗱，佢又會如果佢咧，佢會可能會咁駁你。嗱，佢就會話，長毛咁
你話呢一個咁樣扭埋就唔一定字字珠玑啊。咁但係扭埋就扭埋就有機會有嗱咁咩？佢扭埋一個巧妙嘅方法，因為其實咧何謂方法論？何謂認識論？其實是我哋分嘅啫嘛，即係話呢個當然大部分嘅分法是有根據的，因為呢個是我哋去認識人類思維，係同埋個結果的一個方法，一把尺嚟。但係呢個方法畢竟啊係人為嘅方法嚟嘅，即係話認識論同呢個方法論互相穿插噶嘛。所以佢又會問你啦，嗱，如果咁所以如果正常嘅人咪咁咯。唔係，如果佢會問你啦，不過咁樣又會好哲學啦，會好辛苦，唔係好辛苦。但係一定要問咁問就係話咧，你咪問咯。嗱，佢話你咁講嘅時候，咁我哋所有人類嘅理解呢個世界都係方法，都係人為嘅方法。但係咁樣嘅咁樣嘅講法咧，就假設咗人可以有一啲係本源先驗嘅，即係。超出的呢、這個即係所謂先於經驗嘅嘢，先於經驗嘅方法咧，其實先至係最真嘅嗱。咁呢個咪呢個咪呢個咪係唯心主義嘅問題。咁就唯心啦，咁就唯心啊。康德都一樣，黑格爾都一樣。係啦，即係唯心主義嘅頂峰，就係話即使有個客體嘅世界，我哋係揾到嗰個客體世界咧，係有一啲嘢係絕對嘅嗱。呢、這個黑格爾就叫絕對精神。康德咧就係話係無需問嘅，係上面俾我哋嘅。佢所以 metaphysics 嘅嘢，康德係唔會理嘅。所以會變成殺。所以形而上學，形而上學嘅意思就係咁樣。metaphysics 嘅嘢我哋唔理。嚇！呢個界分當然係對嗰啲，但呢樣嘢對嗰啲人好大幫助，因為唔係會諗黐線。好具體，其實我哋想提出就話呢位哲學家想提出嘅話就係話咧。即係長毛講得好啱，就話其實如我哋不斷咁諗咧，尤其是我哋今日咧不斷咁諗，不斷咁目擊呢一個人類嘅呢一個社會實驗，即係呢一個蘇聯嘅人類史上，即係好耐啦，唔係淨係蘇聯史上第一個自衛嘅，即係第一個人類即係佢 claim 佢 self claim 係 self conscious make 一樣嘢啦。咁呢個當然係跟住唔係你俾我講下先。跟住仲有好多形形色色嘅呢一個包括中國嘅呢一個社會實驗啦。跟住甚至到我哋而家文化大革命啊，跟住到甚至到我哋而家香港嘅民主嘅呢一個運動嘅抗爭，唔係所有嘅，即係你會有一種感覺，就係所有我哋經驗過嘅都係呢一個失敗同埋呢一個理想嘅破滅。係。咁但係個問題就會出現，就話其實就係好似頭先會講。究竟我哋呢啲具體嘅，當你否認咗，你認為我哋所有嘅人類嘅用嚟思考呢個世界嘅方法，都係一啲人為嘅，即係咁，所以咪產生咗後現代主義呢樣嘢，就會產生後現代啦。現代主義令到啲人太滿啊嘛，即係話你將世界即係弱化成為某幾種嘅主義，越生越多，一種主義又三家就又主義又主義又主義主義。咁後現代主義就係一個反動嚟嘅，即係話係咪人類可以有一個完全理想嘅模式，去代即係遵從咁就係啦，係啦，係啦。否定呢、這、一個後現代主義當然係一個反動，因為呢個反動咧點解會成立咧？就係、是、現代主義裏邊提出嚟種種嘅嘢都有問題啊嘛。係啊，呢個就係問題。其實後現代主義點解有人信咧？就唔使太叻嘅，因為你只要有感受，呢、這個世界都係 it's fuck off。fuck， 咁你咪即係咧，以前嗰啲解釋完全係冇意思啦。所以唔係，但係你唔使太，其實已經唔使太精緻。唔係，但係個關鍵喺邊度咧？個關鍵係咧，呢一種講法本身咧，佢仲未放棄理想啊？點解咧？佢將個理想擠喺自己入邊。唔係呢個我已經研究咗噶啦。呢個我已經研究咗。除咗我本人之外，嗱，當你講呢個句子話，呢、這個世界我見到，我想目擊。唔係，我話俾你聽啊。我讀過嘅呢啲。我話俾你聽，好簡單。呢個點解後現代主義有害咧？我再講兩句就明啦。因為喺個統治階級嚟講咧，已經唔需要好似以前咁用主義啫嘛，因為好 powerful 啊嘛，而家即係喺後現代主義出現嘅時候。其實另外一個就是資本主義的全球化。嗱，福山有一個叫即係，我知道啦，即係因為佢話即係歷史已經完咗，歷史終結啊嘛。歷史終結就係因為根據黑格爾啫，因為佢覺得個史前史嘅時期已經完咗，而家先係歷史。嗱，其實好簡單，點解後現代主義有害咧？因為佢去解構每種種主義嘅時候咧，全部主義都瓜殘，但係統治者唔需要主義噶嘛，因為佢已經有個。成個嘅意識形態唔同啊，唔係個意識形態唔使用，已經唔使用意識形態啦。即係佢形式唔同咗。即係喺你點解後現代主義喺個資本主義嘅 heyday 嗰度出現咧？
就因為在那陣時嚟講，資本主義已經不需要用主義嚟鼓勵人心㗎啦。咁你如果解構曬所有主義嘅時候，即是話你樣樣攻擊曬，就冇攻擊到而家嘅社會啊？唔係，但係咁樣得唔得咧？調翻轉頭啊，嗱，你嘅講法就話其實呢、這、一個。因為而家資本主義已經唔需要啲資本主義，所以就有呢個。所以因為其實資本主義嘅意識形態已經無需要好似喺佢哋革命嘅時候提出所謂自由主義。但係調轉得唔得咧？就係調轉得唔得？即係齊仔就成日中意講調轉得唔得咧？就話其實係因為有後現代主義呢一種咁嘅思潮，今日嘅呢個這個社會佢嘅呢一個核心嘅運作邏輯就係資本主義先至會變成咁樣咧。例如我嗰日行過經過火車站，有一個女仔喺度等個朋友，跟住佢見到嗰個朋友嘅時候咧，就話嗰男仔咧就話我件衫靚唔靚啊咁樣。跟住你嗰個男仔點答？佢就話：哇，我都唔知點樣答你喎，我應該點樣回應你喎？嗰一句咁簡單嘅句子咧，我可嗱，即係我假設佢冇讀過呢啲所謂咩後現代主義主義先啦，係嘛？亦都冇讀咩黑格爾其實黑一，但係一句咁樣簡單嘅句子，佢已經包含咗就話咧，佢唔係嗰種即係喺前現代嗰種咧，就話我直接回應你嘅問題，而係話佢意識到我係一個回答嘅主體。係，明白。係啊，我佢係諗緊即係所謂答即是問也。佢即時佢就算無論佢點樣答咗你咧，答咗個女仔咧，佢都。自我意識到呢一個自己嘅存在係一個自我意識嚟嘅，呢個就係Matrix 同埋呢一個最近嗰套 Inception， 即係呢一個潛行空間喺度講。你仲睇嗰啲戲？佢就講出佢係咁樣咯，就係咁樣咯，即係。唔係，但係呢個本身嗱，即係我講法就話你就話呢一個資本主義唔再需要，所以有呢個現代主義後現代主義。唔係，可能有機會。你係聽唔清楚我講咩？後現代主義之所以點解貌似係陽氣呢個所有嘅社會，即係所有嘅主義，實際上幫緊一種主義咧，就係因為資本主義去到後現代主義發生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唔需要好似資本主義啱啱出嚟嗰陣時候，若有啲有咩愛國主義啊、民族主義啊，喂，已經唔使，已經 powerful 到咧嗰個成個即係。即係某個程度講，就係話佢對嗰、那個透過呢個 mass media 嘅單一化，即係温大，即係好似Marcuse講嘅温大 instrument 咧，無需要再講主義，喺個所有佢哋控制嘅大眾傳媒裏邊咧，已經係有一種。但係呢個係嗱，如果用 Foucault， 當然即係其實係好反對 Foucault 啊。但係如果用其實不都唔使用 Foucault， 即係。黑格爾嘅呢個歷史嗰個視角去睇，就話其實咧，我哋之所以已經唔需要大眾傳媒，唔需要講主義，其實準確啲人講係蔑視、輕視呢一個主義。其實有一個歷史好強嘅歷史背景，係出於歷史嘅原因啊嘛。我哋細個就講聽話二次世界大戰、一次世界大戰，共產主義。資本主義，甚至資本主義都知道自己是主義嚟嘅，咁所以一路我哋一路聽呢啲嘢，我哋其實已經慢慢形成到呢一種特定嘅特殊嘅歷史嘅視野，就係話喂，所有呢啲咁嘅理想，所有呢啲咁嘅主義，其實都係唔係？所以嗰個問題後現代主義出現嗰個問題，即係個結論唔係某一種主義係錯，而係話哇，後現代主義嘅問題就係佢認為一個你先話講咗啊嘛，佢收藏咗自己個體裏邊嘅個體係不能夠改變一個咁夠強有力嘅制度噶嘛。呢個係一個 paradox 嚟噶嘛？嗱，當你每一個人都收將嗰樣收喺自己嘅時候，實際上面就係話，呢個成係先嚟講，因為點解咧？大部分後現代主義如果講嘅人咧，大部分都係 pretty well off， 佢係一個中產階級智者 upper middle class， 咁佢梗可以反抗啦！屌你有錢唔請我咪仲無錢咯，因為佢哋大部分都係賣嗰、那個所謂反抗，係啦，佢係大部分都係嗰啲semi professional 或者 professional。專業人士係啦，咁佢咪可以咁樣喺度遊走咯？呢個屌佢哋主流傳媒話去呢、這個歐洲旅行，好我唔肯去，我去非洲。而家喂，你而家喺個傳媒個出現呢個 Discovery Channel 啊，嗰啲冚唪就買呢啲啊嘛。你呢、這個 always an alternative since you got the money。呢個亦都係，亦都係。即係其實呢後盾都一解就冇啦，屌！個個都話呢啲酒好飲，我屌我發掘到另一種酒啊！其實即係
佢真係有自由啊，因為佢可以反，佢覺得係自由，佢反你嘅自由就係佢反建制或者反制，你又飲紅酒，你又飲白酒，啊、或者揾一隻更加好嘅白酒啦。係啊，即係所有嘅，即係其實而家我哋個社會富裕到就係容納呢一批人㗎啦。嗯，即係可以炒嚟炒去炒啲新嘅嘢，譬如間學術都得㗎，炒一個更加。即係更加呢個有一個結構上的問題，即係正如我哋其他都經常講就話咧，今日咧就個缺嗰個道德喺邊一度咧，就話你究竟係你一般喺睇通過傳媒睇到一個細路仔即係譬如俾佢阿媽遺棄，你係會同情心多啲，一定係你覺得你撳一粒掣殺死過千人，好似美軍嗰啲咁樣，係你會容易一啲。即係呢、這個，呢個就係唔係好複雜嘅問題嚟嘅啫，呢、這個唔係好複雜。但係你頭先講 case 呢、這個咪講為即係一個自我、超我同埋情義我嘅關係。但係呢個係社會問題。因為大部分人都係用情義啊嘛。點解你頭先講嗰種？因為你嗰個感性嘅時候，你第一個感性接觸嘅時候，你就會即刻被嗰個形象去吸引咗你進行個形象思維啊嘛。正話我哋講嗰啲 bullshit 咧。就是一個抽象思維嚟噶嘛，你明唔明啊？所以人類不朽都喺呢度兩樣嘢嗰度互相穿插、互相促進噶，好簡單。嗯、任何一即係我同人講過，你嗰啲大理論家係冇黑嘅咩？佢個黑嗰個佢個 beauty， 唔係咁又唔同埋佢嗰個去唔係錯，有好多人話喂嗰啲理論家係好死板板嘅，我話錯。佢個美學就表現咗喺嗰度啦，你明唔明啊？黑格爾或者康德，佢個美學就表現喺嗰度。其實你話佢對佢睇到嘅嘢冇感覺咩？只係表現嘅方法。當然係出於呢一個熱情。所以大部分嘅人，我你話頭點解我哋見到人哋去現兜兜咁去虐待一個人，我哋覺得好憤怒，反而對於一個抽象嘅一個 figure， 一個 figure 嚟啫嘛。喂，今日死咗一千人，咁我哋覺得死咗一千人真係好慘。但係而家我見到Apple 俾人揼，俾人揼嘅時候，我哋覺得揼嗰樣嘢係不能所容忍嘅啦嘛。係咪？呢個係人類嘅嗱，又或者 Apple 俾人揼，或者咧見張建中咁樣咧，佢推出一個所以如果一個你一個人咧，佢你越係。懂得去抽象思維的時候，你面對的苦痛是更加痛苦，因為第一它是更加內在化，第二它是將所有的痛苦抽象了來的。是的，但這個是你要一個人要面對的，這個就是人之為人。所以其實某個程度就是遠，為什麼人類喜歡喜劇不喜歡悲劇？悲劇精神是最能夠反映到人類 面對的處境的，因為性格、時代，你怎樣超越自己去超越你面對的時代，你自己的自我是什麼，這是悲劇。喜劇大家看完阿星仔當然開心啦，是不是？所以我們是人，任何人 你想想，如果喜歡悲劇的人真的很大鑊的，即當然不是那種很廉價的悲劇啦，即好像在這個悲劇的意思其實就是 你跟命運跟命運鬥爭，到到現代又叫性格啦，因為命運已經太抽象啦，你自己嘅嗰個personality係啦，咁係嘛？命即係開頭係命運嘅啫，因為冇性格噶嘛，即係希臘悲劇精神嘅時候，個個都係神嗱，係神之間嘅故事。但係咧，我又想帶到一個問題喎，最近就係我哋呢個司徒華華叔就會咩啦，即係稍微咁下個禮拜講啦，即係華叔嘅問題啦。即係其實最重要嗰個就係一個問題就係情義兩佢嘅。自我同埋情義我咧，同埋超我咧，三之間大家認識得好少，亦都唔會用呢個範疇去分。Okay. 第二個問題其實最大嘅就係性格決定命運啊嘛。嗯，佢已經過咗一個可以理咁多嘢嘅時候，佢理得太多嘢啊嘛。換言之，就變咗好似家長政治咁，乜都去管。佢覺得重要嘅嘢，佢就要出嚟管。呢一個當然係一個時代嘅悲劇啦。他之所以是這樣，當然不是因為華叔是特別是這樣，其實他一代人都是這樣。我們第一，他們那代人的家長政治還是 很濃厚，我們中國人是一個家長式的制度，所以司徒華出來的時候作為家長是很受用的。你可以話某個程度，即係講句唔好聽，我知道今日講完可能俾人鬧，可能戀父情義結嚟嘅喎。但係佢哋都講，當然佢哋會有少少矛盾啦，即係有少少。原來即係其實係將自己
project 咗喺華叔嗰度啫嘛，自己嘅性格嘅希一個想像啊，即係呢個世界果然有一個咁嘅人，係啊，好堅強，永遠都唔會錯，有情有義。你而家睇翻到已經好微細化，即係佢對咗女朋友嘅忠貞不二終身不娶啊。其實我哋需要一個 look up 嘅人，你叫佢圖騰也好，教父也好，領袖也好，勇士又好，壯士又好，其實是我哋嘅想像，我哋將我哋嘅審美觀投射喺度啫。係啦，係啦，係咪啊？你如果呢個世界需要咁嘅嘢嘅時候，邊個係反對佢嘅時候，一係就好蠢，所以某程度上就不可批判嘅。唔係不可批判，而係批判嚟嘅多餘。因為如果眾人需要一個神嘅時候，其實你睇翻摩西一樣，摩西嘅故仔一樣。如果出咗曠野嘅時候又去唔到迦南。咁以色列人怨摩西嘅時候，摩西被逼要俾佢整個金牛嚟拜喎，如果唔係真係殺咗佢喎。所以中國人拜金牛一定要再記翻嗰句就係話道高於斯啊！如果唔係就只會每一次都係即係跌翻入去。有機會，我有機會再想揾上嚟講，或者你開個節目揾我過去講。好啊，好啊。嚇，即係今日咧就冇位啊，因為打開個話匣子咧就講咗大家可能啲唔明嘅嘢。其實我一生人最真咧就係做呢樣嘢嘅，不過冇計咧，因為阿唐生上咗嚟，咁佢又係講嘢，咁我亦都即係如果大家有乜意見或者覺得咁樣講係唔好嘅，或者係好嘅，或者對我哋兩個對話有咩意見，或者建議請邊個人上嚟，咁啊請大家多多反應啊！咁我首先多謝唐生先，好啊，好。